今日咧嚟到大埔災區，係派發啲物資俾災民，有餅乾啦，有糖啦，有飲料啦，有汽水啦，又有飯啦，又有水果啦，又有生活用品、鞋啦、襪啦、牙膏啦、牙刷啦，仲有好多好多物資。啲災民有需要嘅，我哋盡力要滿足佢嘅要求，所以咧我哋係義不容辭嘅。Jelajahi cara baru mendapatkan informasi. Download Metro TV Extend sekarang.